各位老友記、各位街坊鄰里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文峰開運館，我係你哋嘅老朋友。今日呢一集，大師想同大家坐低，好好咁樣傾一傾，講一啲暖心嘅說話。你哋大半生辛辛苦苦，為咗頭家，為咗仔女搏心搏命，年輕嗰陣捱更抵夜天未光就要起身去返工，天黑都仲未收得工，一個人打2份工甚至3份工，為咗慳多個錢俾仔女返學讀書，俾佢哋去學呢樣學嗰樣，俾佢哋有餐好嘅飯食，自己就連件靚少少嘅衫都唔捨得買，一對鞋着到甩皮甩骨，個底都磨平晒先至肯換。你哋做咗咁多嘢都係為咗一個字，就係家。你哋嘅付出係好偉大嘅，係值得我哋每一個人尊敬嘅。你可能仲記得以前仔女仲細個嗰陣，你拖住佢哋隻小手送佢哋返學，佢哋攬住你同你講：媽咪爸 B，我大個咗要買大屋俾你住，要買好多好嘢俾你食。嗰陣時你摸住佢哋個頭笑笑口，個心甜到漏，覺得就算再辛苦都係值得嘅。到咗而家仔大女大啲孫都識行識走，識得叫你一聲阿爺阿嫲公公婆婆。你終於可以唞一唞，終於可以享受下人生，去公園捉下棋，去茶樓飲啖茶食個包，去同啲老友記傾下偈，去參加下啲長者旅行團，諗住過啲安樂日子。呢個時候你可能會開始諗：我大半生咁辛苦，到底值唔值得？我啲仔女到底會唔會孝順我？佢哋大咗會唔會仲記得我當年嘅辛苦？會唔會嫌我老嫌我煩？我晚年有冇福享呢啲問題？可能喺你夜深人靜嘅時候會悄悄咁樣浮上心頭。大師今日就係要嚟同你講，你嘅辛苦係值得嘅。大師今日唔講是非，唔講病痛，唔講嗰啲令你心驚驚嘅嘢，想同你哋講句暖心話。喺我哋中華民族嘅命理商學上有一句好重要嘅說話，叫老來從子享仔女福。呢個係一個人後半生最大嘅福氣，係你用幾多錢都買唔到嘅幸福。你諗下，當你年紀大咗，行得冇以前咁快，食得冇以前咁多，你仲需要啲咩？你需要嘅唔係乜嘢金銀珠寶，唔係乜嘢山珍海錯，而係你嘅仔女喺你身邊關心你、孝順你，得閒就陪你去飲茶，過時過節就翻嚟同你食飯。你唔舒服嗰陣，佢哋會好緊張咁樣帶你去睇醫生。呢啲就係享仔女福，就係人生最大嘅福報，係比乜嘢都更加珍貴。原來你屋企嘅仔女究竟係嚟報恩定係討債？你後半生係咪注定有福享唔使憂？你哋嘅生肖同你面上嘅一啲特徵一早已經寫好咗，好似一個劇本咁，只係我哋一路都唔識睇，一路都冇人話俾你知。大師今日就會同大家拆解5個天生嚟報恩嘅仔女生肖，話俾你知邊啲生肖嘅仔女係天生就孝順，係帶着福氣嚟到呢個世上，係嚟報答你嘅養育之恩嘅。同埋大師仲會教你點樣睇自己塊面，睇下自己有冇晚年享仔女福嘅頂級面相特徵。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中華傳統嘅智慧，係好溫暖、好有根據嘅，係我哋祖先留俾我哋嘅寶貴經驗。快啲睇下你中咗幾多個，睇下你個仔女係咪屬於呢5個報恩生肖。睇完之後記得將呢條片轉發俾你嘅仔女睇，俾你嘅老友記睇，大家一齊積福接好運，一齊感受呢份溫暖。記得喺聽嘅過程入面，如果你覺得大師講得啱，講中咗你嘅心聲，你一定要訂閱我哋文峰開運館呢個頻道，同埋點個讚支持一下大師。我哋依家就開始好啦。咁多位老友記，喺我哋揭曉邊5個生肖嘅仔女係嚟報恩之前，大師想先教你一個好簡單、好實用嘅方法，就係點樣透過睇你自己塊面，去知道你係咪一個有福氣享仔女福嘅人。呢個係一個1秒自測嘅方法。你依家就可以拎塊鏡出嚟，或者用手機嘅前置鏡頭，一邊照住自己，一邊聽大師講。如果你發現自己有呢啲特徵，咁你就真係可以放萬二個心，因為你嘅晚年注定會得到仔女好好嘅照顧，佢哋一定會好錫你。第一個晚年享仔女福嘅頂級福相就係地角圓潤，笑口常開。大師之前同你講過，下巴呢個位置喺面相學上叫做地角，地角就係管理晚年運嘅地方。由你50歲之後嘅運氣，到你有冇物業、有冇仔女孝順，全部都睇呢度。如果你嘅下巴係圓潤厚實有肉嘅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嘅有雙下巴，咁就代表你嘅晚年根基好穩固，唔會話搖搖擺擺。而呢個特徵配上你嘅嘴角，如果係天生微微咁樣招上，好似成日都笑緊咁，唔係故意做出嚟嘅。
而係天生嘅弧度。你唔笑嗰陣，個嘴角都係上揚嘅，呢個就更加係一個極品嘅福相。下巴圓潤兩腮有肉嘅人，心性安穩，特別戀家，好從意，留喺屋企，好重視家庭生活。你覺得屋企係你嘅避風港，你嘅性格樂觀溫柔，唔會成日亂發脾氣，同人相處好和諧。你嘅仔女由細到大都喺一個充滿愛嘅環境下長大，你咁樣嘅性格會直接影響到你嘅仔女，佢哋由細到大都會感受到你嘅愛同溫暖，知道你係一個可以依靠、可以傾訴嘅對象。到咗佢哋大個咗之後，佢哋會特別從意留喺屋企陪你，唔會話成日想走出去，唔會覺得返屋企係一種壓力，佢哋會好樂意孝敬你，得閒就同你傾偈，完全唔會有代溝。你同佢哋嘅關係會好似朋友咁好舒服，乜都可以講。呢個就係你嘅面相帶俾你嘅福氣，係你早年積落嚟嘅福報。第二個晚年享仔女福嘅頂級福相就係人中心寬，門牙端正。人中係邊度？就係你鼻哥下面上嘴唇中間嗰條坑，呢個位置喺面相學上有一個好直接嘅名叫做子女宮，即係話你呢條坑嘅樣貌直接反映咗你同你下一代嘅緣分。你睇呢度就知你同你啲仔女嘅感情係點樣。如果你嘅人中係又深又闊嘅，即係條坑好明顯，唔係淺淺地得條線，而係真係凹咗入去，而且闊度適中，望落去好清晰，咁就代表你同你嘅仔女緣分係極之深厚，係打都唔甩嗰種。呢個亦都代表你嘅身體健康、生育能力強，生出嚟嘅仔女都會比較健康，容易養大。再加上如果你嘅門牙，即係你前面嗰兩隻大牙係生得好端正、好整齊，唔係歪歪斜斜，又唔係有大條罅隙，唔係爆牙，唔係灰灰黑黑嘅，呢個就更加係一個好嘅指標。門牙端正代表你一生嘅身教係做得非常之好。乜嘢係身教？就係你唔使講咁多道理，你嘅一言一行，你嘅做人處事方式就係最好嘅教材。你對人有禮貌，你嘅仔女就會有樣學樣。你孝順你嘅父母，你嘅仔女亦都會睇在眼裏，將來都會孝順你。所以門牙端正嘅人，佢嘅仔女長大後通常都會性格正直、有誠信，唔會學壞，在社會上有出息、有地位，能夠讓你晚年臉上有光。你出到去可以好自豪咁樣同人介紹你嘅仔女，話呢個就係我個仔，佢做緊乜乜乜好本事㗎。呢個就係你嘅子女宮同門牙話俾你知嘅好兆頭。第三個晚年享仔女福嘅頂級福相，係一個比較少人留意到嘅位置，叫做虎耳飽滿。虎耳喺邊度？你摸下你隻耳朵，耳朵前方靠住你塊臉頰嘅位置，嗰度有一嚿好細嘅骨，或者係軟骨，嗰個位置就叫做虎耳。呢個位置喺我哋嘅百歲流年圖入面，係代表緊你58歲至到60歲之後嘅運氣，即係正正式式踏入晚年嘅關口，係一個好重要嘅轉折點。如果你嘅虎耳位置係有骨有肉，摸落去係非常之飽滿脹卜卜咁樣，唔係凹陷落去嘅，唔係扁平嘅，咁就代表你步入晚年之後，身體健康會保持得好好，手腳都會好靈活，而且你嘅衣食起居都會得到仔女無微不至咁樣嘅體貼照顧，佢哋會好細心，會留意到你嘅需要。你唔使出聲，佢哋就已經幫你安排好晒。你話想食啲咩，佢哋即刻去買。你話有少少唔舒服，佢哋即刻幫你預約醫生。你真係可以翹埋雙手，安心咁樣享清福，乜都唔使操心，乜都唔使你勞氣。呢個虎耳飽滿嘅特徵係一個好隱藏嘅福相，好多人都唔知。你依家就可以摸下自己睇下，你有冇呢個好福氣？咁多位老友記，以上呢3個面相特徵就係我哋判斷一個人晚年係咪有仔女福嘅重要指標。你可能照緊鏡，發現自己真係下巴圓潤、人中心寬、虎耳又飽滿。如果你真係中咗其中一個甚至幾個大師，喺呢度真係要恭喜你，你嘅晚年一定會好幸福，好多仔女陪住你，你會成為一個好多人羨慕嘅幸福老人家。但係就算你發現自己冇呢啲特徵，都千祈唔好灰心，因為面相係會變嘅，隨住你嘅心境同行為係會有所改變嘅。你日行一善，你個樣都會慢慢變得有福氣，同埋我哋仲可以睇埋你仔女嘅生肖，因為有啲生肖嘅仔女係天生就係嚟報恩嘅。無論你係咩面相，只要你個仔女係呢幾個生肖，你都一樣咁有福氣。好啦，各位老友記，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到啦！
大師依家就同你揭曉，到底邊5個生肖嘅仔女係天生就帶着福氣嚟到呢個世界，係嚟報答你嘅養育之恩嘅。如果你嘅仔女甚至係你嘅孫仔孫女係屬於呢5個生肖，咁你真係可以好安心，因為佢哋天生就係好乖好孝順，唔會令你太操心，係個天送俾你嘅禮物。第一個要講嘅係燒羊嘅仔女，屬羊嘅小朋友，天生就係好溫柔、好體貼，佢哋嘅心腸好軟、好重，感情係12生肖入面最孝順嘅其中一個。佢哋好細個嘅時候就已經識得關心爸爸媽媽，你唔開心佢會走過嚟攬住你，你病咗佢會好緊張咁樣問你點樣踎喺你床邊陪你。佢哋嘅性格好溫順，唔會成日同你駁嘴，唔會成日激到你扎扎跳。佢哋長大之後，就算工作再忙，要去外地做嘢，每逢節日放假，佢哋都一定會記住會買好禮物翻嚟，帶你去飲茶，帶你去行街，時刻都會關心你嘅健康。問你阿爸阿媽，你哋最近身體點樣啊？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我陪你去睇醫生好唔好？佢哋係最貼心嘅棉襖，係你嘅暖水壺，令到你個心成日都暖粒粒。如果你屋企有個燒羊嘅仔女，你真係好幸福。你要好好咁樣珍惜佢哋，因為佢哋係你晚年最大嘅安慰。第二個要講嘅係燒豬嘅仔女，屬豬嘅小朋友係天生嘅福星嚟㗎。佢哋由細到大性格都係好樂觀、好開朗，成日都笑口常開，好少會同你投訴呢樣投訴嗰樣，好少會成日喊或者扭計。佢哋嘅心胸好廣闊，不爭不搶，唔會同兄弟姊妹爭玩具爭寵，好易滿足。你俾少少嘢佢，佢就會好開心。所以養育燒豬嘅仔女係好舒服嘅。佢哋好少會令父母操心，你唔使成日勞氣，而且好神奇嘅一樣嘢係，好多時當一個家庭生咗一個燒豬嘅 BB 之後，成個家庭嘅運氣，特別係父母嘅財運，會莫名其妙咁樣好轉起嚟。可能係爸爸升職加薪，可能係媽媽嘅投資有回報，總之生活就會越嚟越好，啲錢會越嚟越鬆動。佢哋就好似一個小財神咁，帶住好運嚟到呢個家，帶旺晒成個屋企。如果你有一個燒豬嘅仔女，你真係要多謝佢，因為佢係你嘅小福星，係你嘅吉祥物。第三個要講嘅係燒牛嘅仔女，屬牛嘅小朋友，可能把口唔係好叻，唔會成日講一啲好甜嘅説話氹你開心。你唔會聽到佢成日講我愛你，我好掛住你，你係世上最好嘅媽咪。佢哋係好務實嘅，但係佢哋係實幹型嘅孝順，係用行動嚟表達愛嘅。佢哋好細個嘅時候就會默默咁樣幫手做家務，幫你執好啲嘢，幫你拖地，唔使你叫。當佢哋長大咗，發現父母年紀大，需要幫手嘅時候，佢哋會二話不說，默默咁樣承擔起成個家庭嘅責任，用最實際嘅行動同物質去支持你。你嘅使費，佢哋會主動幫你分擔。你屋企有咩嘢壞咗，佢哋會第一時間翻嚟幫你整。你話想去邊度，佢哋會即刻安排好車嚟接你。佢哋唔會講好多嘢，但係佢哋做嘅嘢全部都係為咗你。佢哋係好可靠嘅，係你嘅堅實後盾，令你好有安全感，好似一座山咁俾你依靠。第四個要講嘅係燒兔嘅仔女，屬兔嘅小朋友心思係極其細膩嘅，特別係屬兔嘅女仔真係好識得關心人，係你嘅貼心小棉襖。佢哋由細到大都非常黏爸爸媽媽，特別係黏媽咪，成日都好似一隻小兔仔咁跟出跟入，你去邊佢就去邊。佢哋嘅觀察力好強，你好開心，佢哋會陪你一齊笑，你笑佢又笑，你有一絲唔高興，或者身體有少少唔舒服，你可能自己都未察覺，但係佢哋第一時間就會發覺到，佢哋會望住你問你：媽咪你做咩啊？係咪有啲唔舒服啊？你個樣好攰咁喎，我斟杯水俾你飲好唔好？佢啲咁貼心嘅舉動係會令你個心實時融化晒，乜嘢煩惱都冇晒。佢哋帶俾你嘅係最溫暖、最細緻嘅關懷，令你覺得好窩心、好安慰，覺得自己有咁嘅仔女真係幾生修道。第五個要講嘅係燒狗嘅仔女，屬狗嘅小朋友，最大嘅特點就係忠誠、責任感極強，特別護家。佢哋由細到大都會將屋企擺喺第一位，絕對唔會容許任何人傷害佢嘅家人。你係佢哋最重要嘅人。佢哋長大之後，
會好自然咁樣成為家裏面嘅頂梁柱。無論發生咩事，佢哋都會第一時間企出嚟，站喺父母嘅前面，為你哋遮風擋雨。你俾人欺負，佢會第一個幫你出頭，同你討回公道。屋企有咩困難，佢會第一個想辦法解決，唔會逃避。佢哋係你嘅守護神，係你嘅保鏢。有佢哋喺度，你就會覺得好安心，乜都唔使驚。呢種仔女係你前世收來嘅福氣，係你嘅貴人。好啦，各位老友記，大師已經將呢5個報恩生肖講晒俾你聽。你可能一邊聽一邊喺度數緊自己個仔係燒咩，個女係燒咩，個孫又係燒咩。如果你發現佢哋真係屬羊、屬豬、屬牛、屬兔或者屬狗，咁就真係恭喜你。你嘅仔女天生就有呢啲好嘅質量，你嘅晚年一定會有好大嘅福氣。但係就算你嘅仔女唔係呢5個生肖，你都唔好失望，因為孝順呢樣嘢係可以後天培養嘅。最重要嘅係你點樣去教導佢哋，同埋你哋之間嘅緣分同相處。你對佢哋好，佢哋係會感受到嘅。咁多位老友記，講完生肖同面相，大師知道有啲老友記可能會喺心度諗：大師，我睇完啦，我發現我個仔好似唔係報恩生肖，我自己又冇嗰啲享仔女福嘅面相，咁我點算啊？我係咪就冇福氣啦？我晚年係咪好坎坷？你千祈唔好咁樣諗，你千祈唔好咁樣睇死自己。風水嘅嘢最公平嘅就係天生嘅命格，你可能冇辦法改變。但係後天嘅運氣，你絕對可以透過一啲方法去改善同催旺嘅。個天永遠都會俾機會你，只要你肯去做。大師依家就要教大家一個全民親子開運法。呢個方法唔理你係咩生肖，唔理你係咩面相，人人都可以做，而且好簡單，唔使花錢，可以好有效咁樣催旺你同子女之間嘅溝通，令到你嘅家庭氣場充滿愛同溫暖。等佢哋多啲掛住你，多啲想翻嚟探你。呢個方法叫做一杯清水催旺家庭和睦局。你只需要準備一樣嘢，就係一杯好乾淨嘅清水，用一個透明嘅玻璃杯裝住，千祈唔好用膠杯或者紙杯。然後將呢杯水擺放喺你屋企客廳，或者係你嘅寫字台、書房嘅正東方。記住係正東方。你揾唔到正東方嘅話，可以問下你嗰啲後生，或者用智能手機下載一個指南針嘅程序，好容易就揾到。點解係正東方呢？因為喺我哋中國嘅易經八卦入面，正東方係代表震卦，震卦係代表長子、代表下一代、代表年輕人、代表發展嘅方位。同時正東方亦係今年嘅正財吉星位，係一個好重要、好有力量嘅位置。水係可以生木嘅，正東方嘅五行係屬木。所以你擺一杯水喺嗰度，就可以用水去生旺木，等於係用你嘅愛同包容去滋養你嘅仔女，去滋養你哋之間嘅關係，好似淋花咁，等佢哋可以茁壯成長。水代表滋潤與包容，代表柔和同溝通。喺正東方放呢杯清水，可以有效咁樣中和家庭成員之間嘅暴躁之氣，令到大家都可以平心靜氣咁樣溝通，唔會再句句都頂到行。如果你最近覺得同仔女好難溝通，佢哋成日都唔聽你講嘢，你一開口佢哋就嫌你煩，或者你想佢哋喺出邊工作順風順水，想佢哋多啲打電話翻屋企，唔好成日都冇晒聲氣，好似斷咗線嘅風箏咁。咁呢個簡單嘅清水人緣局就可以默默咁樣改善你哋嘅親子關係，等佢哋會多啲諗起屋企，多啲想翻嚟探你，令到全家都可以和氣生財，關係越嚟越好。你只需要每個星期換一次新鮮嘅水，保持杯水乾淨清澈，唔好俾佢有塵或者變黃，咁就得㗎啦，簡單到不得了。呢個方法你唔好睇小佢，好多人做咗之後都話真係感覺到屋企嘅氣氛唔同咗，和諧咗好多，連啲仔女都唔知點解會主動打返電話嚟。最後各位老友記大師，今日真係好想同你哋講一聲，大半生辛苦晒你哋啦！你哋為咗呢個家，為咗仔女付出咗你哋嘅所有，你哋嘅愛係最偉大嘅，係無私嘅。今日睇到仔女又出色，識得孝順，識得關心你，識得翻嚟探你，呢個就係人生最大嘅福報，係你用幾多錢都買唔到嘅快樂，係你一生人最大嘅成就。你要相信你嘅辛苦係冇白費嘅，你嘅愛係會有回報嘅，可能係早啲，可能係遲啲，但係一定會嚟。如果你想你嘅後半生真係可以福星高照，仔女孝順又出色，個個都聽教聽話，全家都和和美美，一團和氣，冇爭吵冇煩惱。依家就請你喐一喐你嘅手指，喺下面嘅評論區好感恩好開心咁樣打上仔女孝順，
合家平安呢8個字，你打出嚟嘅呢一下，唔單止係一個祈福，更加係一種感恩嘅心念。你用呢個心念去迎接你嘅晚年後福，去感謝你嘅仔女帶俾你嘅一切，多謝佢哋嚟到呢個世界做你嘅仔女。當我哋呢度咁多位老友記一齊打呢8個字，呢股感恩嘅能量就會變得非常之巨大，會保佑你同你嘅屋企人，會令你嘅家庭更加和睦。記得一定要訂閱我哋文豐開運館呢個頻道，同埋加埋隔離嗰個小鈴鐺，撳到佢響為止。因為我呢度仲有好多呢啲溫暖貼地、充滿正能量，專為我哋老友記而嘅設嘅內容，會陸續同你分享。你錯過咗就真係好可惜。最後快啲將呢條咁暖心、咁好意頭嘅影片分享俾你身邊所有嘅街坊老友，分享俾你嘅屋企人，分享去你哋嘅家庭群組一齊睇嚇。大家嘅仔女有冇中榜一齊感受呢份溫暖？一齊享清福大師喺呢度，衷心祝大家合家安樂，晚年大吉，仔女孝順，身體健康，每日都開開心心。我哋下期再見，多謝你。